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日呢就會教你哋整士多啤梨嘅。咁首先就揾一嚿白色嘅樹枝黏土啦，再揾牙籤拮住嘅，然之後呢就練一個水滴形嘅。咁就揾一支牙籤啦，再打斜咁樣去剪嘅。咁你會見到個形狀係咁噶啦。跟住再揾呢支牙籤呢，就去篤窿嘅。咁呢就揾一個海綿啦，咁呢就去將你粒士多啤梨就插喺上邊啦，去風乾嘅。咁就大概等2至3日去乾啦。咁就可以上色噶啦。咁你呢就準備一啲紅色嘅顏料啦。跟住再加水去溝埋一齊嘅。咁記住上色呢，就唔好上得咁深色啦，就因為你要做一個漸變嘅效果嘅。咁顏料乾咗之後就可以上第2浸啦。咁第2浸呢，就掃嘅部分呢，就唔好咁多啦，係比第1浸少嘅。咁顏料乾咗之後呢，又可以上第3浸啦。咁第3浸今次嘅顏料呢，就唔一定加水嘅，跟住然之後掃嘅部分亦都係比第2浸少嘅。咁呢顏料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準備乾油啦。咁就將乾油就搽喺啲士多啤梨上邊啦。咁如果想做一粒唔熟嘅士多啤梨嘅話，就可以上綠色嘅顏料嘅。咁上色就好似之前咁樣啦，做一個漸變嘅效果嘅。乾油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炆粒士多啤梨出嚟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就可以將粒士多啤梨切開一半噶啦。咁上色嘅話呢，就都係要做一個漸變嘅效果啦。咁就將顏料加水再搽落去嗰個士多啤梨上邊嘅啦。咁顏料乾咗呢，就上第2浸啦。咁第2浸嘅顏料就唔使加水嘅。咁記住搽嘅部分係士多啤梨嘅邊緣位置。等到顏料乾咗呢，就準備白色嘅顏料啦，再揾一支好幼嘅畫筆呢，就去畫士多啤梨嘅紋路啦。顏料乾咗之後就可以上乾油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就去到咁多啦，希望你哋會鍾意啦，拜拜。